係做乜鬼啊？阿新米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嗰個白蛋白依家有冇優惠？我想買多幾份俾老人家，因為我一直都有買開過俾我哋阿媽，俾我哋家婆飲嘅。幾隻感冒啊，諗2支蛋白蛋好咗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啊？ 2支啊，2支見效啊。感冒冇嘅，如果你鉗開頭嘅個喉嚨唔自在嘅，你可以一日飲兩支，唔使去睇醫生啊，唔使食藥啊。2支飲2支嘅白蛋白，自己試下連續飲2-3日。當你開始咁嘅時候，嗱白蛋白咧到翻今日真係停啦，停咗之後咧要2-3個月，我哋調到貨先至有啦，或者1-2個月。如果你而家轉季嘅，而家跟住中乜嘢鼠嘅，跟住曲街拜巷嘅，行到暈暈頓頓嘅。啊！嗱，買啲翻去老人家好中意係咪？2支啊，我你買2份，你買2份。諗嗰個白雲山小齊符都飲4包就好噶啦，一次2包啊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2支就好啦，我就抵抗嘛。嗱，你飲2支，你飲2支，你一日飲2支。我去驗血嗰時，佢話你有抵抗，快啲走咁啊，咁噶。我就抵抗飲2支好咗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可以一日飲2支。如果你感冒無某，平時咧補養嘅，你一日飲1支。你點擊入去買兩份350蚊嘅。嗱，呢個叫新米嘅，呢個叫晴天嘅。咁佢哋都係用咗我哋嗰個乜嘢係咪？我應該苗之初就用咗蛋白蛋。我應該要買4份，因為有老人家。啊，有老人家係咪？苗之初你買4份，你買4份要700蚊啊！買嚟長年飲，當係日常保健咁樣飲。咁你話俾我知好唔好啦？嗱，佢唔因為佢嗰個庫存咧已經俾我攞晒㗎啦，我同你講。因為呢個係攞晒啦。我自己都長期飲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蛋白蛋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仔講嘢啊？乜嘢？精神啲啊，都唔好咁諗一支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蛋白蛋。你當佢係日常保某樣嘅白蛋白，你聽唔聽前邊個名啊？白蛋白，你應該都知道。我哋平時去打啊，我哋點樣啊？我哋呢個白某蛋某白係咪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？以前做手術嗰時喺醫院啊，一就打4支啊，大支嗰啲啊。嗱，咁你自己睇睇啊，增強我哋嘅免疫。所以我抵得好好，我諗咗2支好啦，感冒。上次冇買白蛋白。飲4包唔識得領券嘅，你自己點入去啊？因為我而家剩翻29份嘅白蛋白咋，我而家倒數緊㗎。賣完今日咧，我就冇呢個白蛋白㗎啦，因為我換第啲產品㗎啦。唔係換第，係換第啲產品嚟上㗎啦，因為佢冇庫存啊。放我落去啊！我準備拍啦，你放我落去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！你試下，你一定要試下我呢個白蛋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。白蛋白佢真係好。方便你哋啊！你哋包括你平時啊帶出去啊乜嘢都可以㗎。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你每日飲1支，你好似我咁，我長期飲，跟住我好少會出現有一啲咩感冒啊呢啲嘢嘅。嗱，呢個文姐話我飲咗幾年嘅白蛋白，感冒咗乜嘢似乜嘢？你聽唔聽到？呢個朋友仔話咧，晚上飲定係早上飲？我同你講，你可以朝頭早空腹飲。或者咧，你食完飯之後隔1-2個鐘飲，中午飯後半個鐘去飲，跟住一日飲1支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容易有嗰個感啊，或者我術後啊，或者病後啊，咁呢啲朋友仔咧，你一日飲2支。嗱佢咧，我哋嘅廠家小助理都講咗啦，白蛋白你睇住我哋嘅廠家小助理嘅白蛋白咧，佢係小分子肽嚟嘅，佢係唔需要消化嘅，佢只要入咗我哋嘅消化道，入咗我哋嘅胃，佢就會變成小分子，走向當我哋嘅細胞有啲人唔舒服嘅細胞咧，佢就會變成咧我哋最堅挺嘅堡壘，即係話咧我哋嘅好嘅細胞，而將壞嘅細胞打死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即係話佢會增強我哋嘅免某、疫某、力某，聽得到嘅打個1。我呢個品牌已經做咗好耐㗎啦，智醫扶人藥業嘅，已經做咗3年啦。佢唔好嘅佢已經執咗笠啦，但係佢只會唔夠貨，一直唔夠貨。之前試過有3-4個月啦，停咗之後咧，跟住有好多嘅朋友仔佢哋去買咗其他嘅，跟住佢對比過都唔得，都係飲翻呢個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飲，佢安全到3歲以上嘅小朋友。咁你話你需要飲啲乜嘢？嗱，唔好意思，剩翻一份。如果你哋話有需要嘅，哇，阿小圓姐姐，我想個免疫力好啲嘅，我哋自己嘅爸爸，我哋自己嘅媽媽，或者嗱，佢安全，佢點解安全咧？安全到小朋友都可以飲嘅，3歲以上係咪我哋個個人都可以飲呢？啱唔啱呢？特別係我哋放化某療翻嚟嘅之後，你聽唔聽得到呢？啱唔啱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。